有時候並唔係因為工作太多，係因為你發現自己好似唔再被當做人咁樣去看待。冇人問你最近過得好唔好，冇人理你壓力會唔會爆煲，但所有人都要你立即學識 AI， 即刻要用得順，即刻產出比以前更多、更快、更好、更靚、更正。而當你一講出自己仲未適應到呢個節奏嘅時候，對面就會掉嚟一句說話：AI 幫咗你咁多，仲唔掂咩？你心入邊諗 AI 係幫到我做嘢，但係冇幫我處理我嘅情緒。以前你唔識係可以學，慢慢學，但係而家唔容許你慢慢學，亦都冇人理解你仲想唔想撐落去。一切都係假設你會自動升級，假設你唔會崩潰，唔會委屈，唔會想走。但你知唔知，真正令人攰嘅唔係 AI， 係嗰種無聲嘅剝奪。冇人當你係一個需要被理解嘅人，而反而要求你理解所有人。喺地鐵站等車，人來人往，個畫面係流動嘅，但你嘅內心嗰句說話令你一直都喐唔到。呢個時代升級得太快，點解好似得我一個冇咗情緒嘅容量？唔係我唔想進步，係個世界唔記得咗，我都仲係一個人。可唔可以唔好似用 AI 咁捽我？